大家好，我係 Raymar。今日喺我身後面呢部電視絕對一啲都唔簡單，佢係 Sony 最新嘅 Master Series A9S 嘅 OLED 電視。見到 Master Series 呢個字，除咗係一見到即刻可以好輕易辨識到佢係 Sony 而家最靚畫質嘅 OLED 電視之外啦， Master Series 呢個系列其實亦都肩負住 Sony 更加之嚴格喺畫面調校上面啦嘅執着。無論係打機嘅時間玩一啲遊戲大作，定係睇電影咧，咁呢個 A9S 佢嘅顏色顯示以及係層次嘅顯示啦，亦都係達到最高水平。喺 Sony 目前最能夠原汁原味還原翻製作人原本想展示嘅畫面嘅電視嚟嘅。咁呢部 A9S 就只係得一個選擇48寸啦，咁48寸呢個 size 就唔可以講得上係鎮山之寶，咁但係啦，咁相對適合蝸居或者係擺房入面啦，打即將推出個 PS5 都係真係爽到無敵。同埋佢嘅定價係17,990喺18,000蚊樓下啦，有呢個 Master Series 嘅 OLED 電視嘅極致畫質嘅體驗咧。咁未用過 OLED 或者係想試試 Sony Master Series 嘅電視嘅話啦，咁都係相對咧比較入門容易去體驗到嘅一個價錢。咁先係最基本嘅規格啦 ，A9S 係一部支援 4K HDR HLG 嘅電視，佢行 Android TV 嘅系統，以及係一部 OLED 嘅電視嚟嘅，48寸嘅。而喺設計方面，佢係好簡潔、唯美同埋係好精緻嘅，用到 One Slate 嘅設計以及 Flush Surface 嘅設計。電視嘅熒幕面板本身用到反光鏡面嘅設計啦，咁再加翻一個超窄邊框同埋係金屬嘅設計元素，包括喺中間呢個 Central Stand， 亦都係用到 Aluminium 嘅鋁合金嘅材料㗎。喺上面亦都再仔細睇咧，見到有一啲法絲拉絲紋設計。令到成個電視喺金屬感同埋反光鏡面之間咧，係令到佢好精緻啦，簡直係好似藝術品咁樣嘅。咁令到我產生呢個感覺啦，亦都係因為佢嘅 OLED 面板本身係好薄嘅。咁再加埋咧，佢用到呢個 One Slate 嘅設計咧，佢個底座嗰個熒幕啊係完全貼底咁滯啦，好似喺我個電視機台上面咧係升出嚟咁樣，同我屋企嗰個裝飾咧係連成一體咁樣嘅。咁而甚至乎再反到去個電視後面咧，佢亦都係精心設計啦。咁而家睇翻啲 port 位先，喺機背呢度咧係擁有 USB 嘅插頭，以及側邊有3組嘅 HDMI， 佢支援 EARC 同 ARC 嘅連線啦，亦都有翻光纖線嘅音源輸出，做到一個同 soundbar 嘅連接。而跟住喺機身嘅側邊，亦都有翻3.5mm 耳機嘅音源輸出，以及亦都再有 HDMI 嘅輸出，同埋有 USB 嘅輸出插頭嘅。分開2個位置去擺啦，原因係見到個機背嘅時間咧，其實係可以再拍埋呢啲嘅面板，將所有嘅電線遮住，集中埋一齊，然之後咧喺翻 Central Stand 嘅呢個開孔度走出嚟啦，對你嘅環境影響減到最低嘅。而側邊嘅插頭啦，就輕鬆係去插一啲 portable 或者係暫時 temporary 去用嘅設備啦。有朋友帶咗個機過嚟打，咁就可以插呢度啦。而喺設計方面，另一個最特別嘅地方係 Sony 嘅 OLED 電視啦，佢既係熒幕顯示，亦都係喇叭本身嚟嘅。佢嘅 Acoustic Surface Audio 喺電視嘅上方後面啦，佢有2個嘅驅動器。然之後啦，再加多一個低音嘅喇叭單元嘅。咁我亦都係聽過呢個喇叭啦，佢嘅人聲係好突出、好清晰嘅對白啦。亦都係較到大聲嘅時間咧，我亦都係聽到有一定嘅音質嘅厚度啦。我 feel 到佢咧喺個 eye level 啦，喺個人像喺電視中間嗰個 level 係走出嚟嘅聲音嘅。我明顯聽到呢啲人聲喺上面呢邊走出嚟嘅。The lake will soon dry.And water may not return here for another decade. 好，而去到我自己揀電視，都相信係絕大部分人揀電視最關注嘅地方，佢個熒幕個顯示效果。佢係一部相對比較細尺寸48寸嘅 OLED 電視嚟嘅，咁而但係佢亦都用到同翻 Sony 8K 電視上面一樣嘅 X1 Ultimate 嘅處理晶片。X1 Ultimate 呢一隻 chip 係上一代 X1 Extreme 嘅處理速度嘅2倍，可以係準確精準咁樣去運算啦，同埋處理一啲細節嘅質感同埋係細節嘅提升，支援 Sony 嘅 4K X Reality Pro 嘅獨家 Sony 嘅 4K 數據庫啦。咁因為 Sony 都會拍好多嘅電影啦，同埋佢哋有出手機同埋係相機嘅拍攝嘅製作嘅。
令到咧佢哋嗰個數據庫係能夠更加之精準，係好細膩咁係將一啲 2K 或者係 Full HD 拍攝嘅影像啦，都提升到接近有 4K 嘅感覺。並且咧係能夠 object based 咁係提升，係針對唔同嘅景物啦，例如係花草啊定係建築物咧，係有唔同嘅處理啦，令到佢哋嘅層次啦同埋嗰啲細節咧係更加之栩栩如生嘅。佢嘅細節係好清好 sharp，同時間好銳利，但係咧又唔會覺得因為佢嘅影像提升技術啦，令到啲畫面係啲邊緣太 sharp 啦，係好明顯係後期調整過嘅感覺咧。咁喺呢個A9S 上面就揾唔到嘅，咁加上咧佢係一個鏡面嘅熒幕，同埋相對比較細尺寸嘅 4K 嘅 Ultra HD 嘅解像度，令到呢個好銳利嘅感覺咧，我好近距離聞 mon 去睇電視嘅時間咧係更加之明顯嘅。而至於 OLED 同傳統嘅 LED、LCD 電視最大嘅分別啦，就係 OLED 電視咧係 Organic LED， 佢每一粒嘅像素點都係獨立發光源體嚟嘅，佢喺有需要嘅時間就着起嗰隻顏色啦，冇需要嘅時間咧佢完全將粒像素刪咗去，所以做到佢黑色咧係完全真係黑色嘅。佢冇任何嘅背光啦，所以唔會有任何嘅 backlight 嘅漏光嘅情況。所以要揾對比度同埋層次最立體嘅感覺咧，咁 OLED 電視咧一定係喺個畫質啦、黑色顯示同埋一個 pop 出嚟好似一張貼紙咁樣嘅顯示咧，係 OLED 咧獨有嘅特性嚟嘅。同埋佢嘅可視角度啦，都受惠於 OLED 本身嘅特質啦。我即使係完全180度打斜咁望埋去啦，佢仍然係嗰個顏色係冇明顯嘅 degradation， 係冇變灰啦，亦都唔會見到個背光係滲咗啲光出嚟，令到個畫面個對比度同埋顏色嘅飽和度係受到明顯影響嘅。咁可以做到真正無死角啦，任何角度屋企咩地方睇佢咧，都係有好接近一樣咁靚嘅畫質嘅。而 Sony 針對 OLED 電視嘅面板，佢亦都係加入咗 Pixel Contrast Booster 嘅技術，佢係能夠令到佢嘅顏色啦同埋對比度咧係更加之提高咗，令到電影啦或者係打機嘅時間咧嗰啲色調同埋係嗰個深度嗰個立體對比嘅感覺咧係更加之明顯，就更加之突出翻 OLED 電視啲顏色好 sharp 啦，同埋黑色係純黑呢個特質嘅。好啦，咁技術上嘅顯示技術啦就講完啦，咁而家到我實際睇呢個電視嘅感覺。第一個感覺係覺得，咦，呢塊 OLED 嘅電視面板竟然都夠光喎！我係擺喺窗邊喺廳嗰度隔離窗台都幾曬嘅今日其實，但係咧佢亦都係仍然有好光嘅效果啦。我去睇戲咧，亦都係唔會覺得有太大嘅反光啦，或者係個 mon 唔夠光嘅情況。佢喺光亮度上面咧有可以一讚嘅。而至於喺個熒幕嘅設定方面啦，側邊其實已經有翻 Dolby Vision 嘅 Dark 同 Bright 嘅選擇。Dark 啦就會令到個畫面暗一啲，就相對適合喺夜晚睇戲嘅時間去用啦。Dolby Vision Bright 就係用翻 Dolby 嘅格式比較光嘅效果啦，同埋有 Vivid 嘅超逼真模式，咁即刻咧佢就係跳到更加冷色調啦，同埋係高嘅顏色飽和度同對比度。側邊就有唔同嘅 Sound Mode， 有 Dolby Audio 啦，亦都有運動模式、音樂模式、Dialogue 等等啦。咁一開咗 Dialogue 啦，人講嘢嘅對白咧係明顯提高咗，佢喺個 EQ 嗰度咧係將個人聲嘅中高頻嗰度係拉出咗嚟嘅，會清晰咗嘅對白，睇電視啱用。但係我自己咧中意 Dolby Audio， 咁而再深入設定入面咧，喺 Picture and Sound 入面有更加進階嘅專家設定嘅，咁包括頭先講到嘅唔同 Picture Mode 呢啲基本嘅設定啦，同埋入面咧有一個 Netflix Calibrated Mode， 針對 Netflix 嘅電影啦，有一個原創模式咁樣啦，係還原翻製作人本身嘅顏色嘅。咁開咗之後咧，個 mon 會變到暗咗噶，咁好明顯 Sony 係為咗喺家庭影院夜晚睇嘅時間而設噶啦。而再落去啦，有 Brightness 撳開啦，亦都係有翻光亮度圖文並茂嘅顯示啦，展示翻唔同設定嘅時間預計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再落去啦，亦都有 contrast 嘅對比度，伽馬嘅伽馬都嗰個 curve 都可以調校啦，同埋 black level、black adjust 以及有 contrast enhancer 進一步啦，係將嗰個對比度係去調校。high 嘅時間見到明亮光嘅位更加光，黑嘅地方黑一啲。咁 off 啦就跟翻原本嘅製作嘅 peak luminous 佢嘅最高嗰個光位嘅光亮度啦。然之後再深入到去 color 入面都有好多設定嘅，咁包括有
顏色飽和度同埋佢嘅 hue 偏紅偏綠色調啦，亦都有唔同嘅白平衡嘅設定嘅，同埋有 Live Color 係將呢個顏色飽和度係實時咁提高，再有 Clarity 將佢嘅銳利度嘅調校啦，同埋 Reality Creation 就係將影像嘅清晰度、銳利度啦提升嘅。然之後亦都有 Noise Reduction、Digital Noise Reduction 同埋有 Smooth Gradation， 令到係唔同嘅色階斷層啦，佢做咗一個軟件上面咧嘅補償，令到佢順滑一啲。特別要一講係 Motion 呢度入面，佢係有 Motion Flow 嘅支援。呢個 Motion Flow 嘅功能係能夠將一啲唔係60 FPS 嘅效果啦，係提升到有60 FPS 嘅感覺啦，好順暢、好順滑嘅感覺。特別適合啦喺睇 sport 嘅時間，係睇運動比賽啦，或者係睇賽車嘅賽事，或者係純粹平時睇電視咧。如果你係中意一個好 smooth 嘅感覺，好似同現實一樣咧，肉眼睇咁順滑啦，咁開咗呢一個 auto 嘅時間咧，佢係全程都好順滑嘅，我就見唔到有時順有時突然間係掉格 frame drop 嘅情況，係好穩定可靠嘅。咁而再開 custom 嘅時間咧，佢 smoothness 可以將佢校唔同嘅度數，見到好多個點點點。呢個數值越大，佢就會將一啲個幀數個 frame rate 比較低嘅影片，例如係24 frames per second 嘅電影啦，提升到係好順，好似60 FPS 咁樣嘅。咁呢個效果咧，有人中意，有人咧就覺得冇咗電影感嘅。咁開翻1度咧，就會有順順地嘅感覺，但係咧又保留翻呢個電影原本嘅效果。我係最中意呢一個設定嘅。另一個最後特別嘅地方咧，係佢支援 Calman 以及係 AutoCal， 係俾翻專業嘅電視調校嘅人員啦，係可以有好深入同精準嘅調校，亦都包括喺呢個設定入面有 Advanced Color Temperature 嘅設定。包括咧有 10 point 嘅設定啦，係 RGB， 亦都有 Gamma 嘅 RGB 嘅設定個 curve 去調校啦，同埋 per color 嘅設定嘅，有紅、magenta、藍色啦。而翻出去呢個sound 嘅設定入面咧，就會有翻唔同嘅 sound mode， 頭先大概講過啦。咁亦都再有 sound customization。入面咧，佢有翻一個環迴立體聲嘅度數調校啦，同埋有 equalizer 都有嘅。佢呢度有6段嘅 EQ 嘅設定啦，喺呢個電視喇叭上面嘅。咁亦都有 dialogue enhancer， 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將你嘅人聲突出嘅程度。然之後咧，亦都再喺呢個左右聲道嘅平衡啦，同埋咧你嘅 TV position 係擺台定係掛牆啦，都有一個設定嘅。同埋咧有 acoustic audio calibration， 攞住你嘅遙控，然之後電視會發出一系列嘅聲頻啦，就係去度翻你嗰個角度傾斜啦，同埋個位置就去做翻嗰個 acoustic surface audio 啦，佢嗰個調校。好啦，咁聽過佢嘅喇叭同埋睇過佢嘅畫質，另一個最重要啦係佢個操作界面嘅系統。咁呢個係用到 Android TV 嘅操作啦。佢嘅界面亦都係公版 Android TV 係好原汁原味嘅啦，咁而佢嘅操作流暢度啦，亦都係旗艦電視好順滑啦。咁因為 Android TV 嘅 platform 佢亦都係支援到 Netflix 或者 Amazon Prime Video 同埋 Play Store 下載其他嘅串流平台啦。亦都咧係可以支援到 Chromecast 以及 Apple 嘅 HomeKit 以及 AirPlay。咁我亦都直接用咗 iPhone 係鏡射一啲嘅相同片過去啦。咁亦都係有好靚嘅畫質嘅體驗㗎啦。咁亦都當然啦，用佢嚟打機 OLED 啦，即將個 PS5 都係絕配嚟嘅。總結 Sony 最新嘅 Master Series OLED 電視 A9S， 佢要靚畫面有啦，要準嘅畫面又有啦，要靚聲，佢個 Acoustic Surface Audio 亦都係好特別嘅靚聲嚟嘅。咁同埋再有埋 ARC 嘅 HDMI 2.1，亦都係有齊晒啦。甚至係去到好唯美、好精緻同埋係簡潔嘅設計同埋走線嘅設計啦，亦都係完全係兼顧晒。針對呢部 Master Series 嘅 Sony 旗艦嘅 OLED 電視，要揾一啲挑剔嘅地方係真係有難度嘅。唯一就可能係48寸嘅 size 同埋係佢嘅售價啦。咁但係亦都係俾翻想入手入門玩下呢個 Sony Master Series 嘅 OLED 電視，但係屋企係蝸居啦，或者係個 budget 上面有限制的話啦，
咁呢個咧就可能係一個相對尺寸比較少啦，同埋價格上面相對會親民少少嘅一個小試牛刀嘅選擇。咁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嘅話記得俾 like 同 subscribe 第日 channel， 即將有更加多嘅新手機發布資訊啦，同埋其他電子產品嘅測試介紹評測嘅。咁下次再見。